好，大家好啊！咁啊，過咗新年啦，今日我帶你睇咩呢？就係一個私人發展商參建嘅居屋。咁啊，1985年咧就開始入伙噶啦。咁呢個咧就係麗晶花園啦。咁啊係東九龍一個好出名嘅屋苑嚟嘅。咁啊，今日咧睇呢個咧就係一個407尺嘅兩房單位。咁我而家帶你去參觀下啦。咁好啦，咁嚟到呢度係一個客飯廳嘅位置啦。咁佢係一個女字廳嘅設計。咁啊，客飯廳咧就非常之分明㗎。呢度有個特色嘅牆身啦，咁啊有一面鏡嘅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。咁啊，其實開放式廚房咧，其實令到成個廚房咧整體都非常之光猛。咁嚟到呢兩間房間啦，咁其實都本身都非常之實用㗎。咁啊，其實都如果就算你擺床啊、擺埋個衣櫃咧，都非常之空間感都非常之大嘅。好，大家睇完覺得點樣啊？咁啊，呢度咧仲有泳池啊，好多運動嘅設施、遊樂場嘅。咁如果你哋想過嚟感受下個氣氛環境啊，咁盡快約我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